上一集咧就順利完成啦，今集咧將會由 Ivy So 同 Candy 帶隊睇下佢哋個行程安排成點。Hello， 而家幾點啊？哇！你都係去自我半個鐘落嚟喎，我講呢啲嘢。我喺下面上翻嚟揾你哋。我8點喺度啦。團友，早晨。走咯，我哋走冇錯，我哋團友，我哋翻嚟自我介紹先嘅。係。我哋係今日嘅導遊，我哋嘅團名係我諗㗎。好。咁陣間入到去咧，我哋首先會去邊先啊？係咪下第一個將呢個海底世界啦，同呢個叫咩啊？海洋館同埋水上冒險樂園咧結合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大家一齊1、2、3跳，唔跳啊，媽咪！跳啊！我跳咗喎！喺我哋短短嘅生命，哇！係咪好快咧？衫都幫你哋換埋啦！俾啲興奮嘅聲音嚟聽下先。非常好，咁我哋就走啦。好，我哋又跳一跳，點樣跌落去？咩時間跌落去先啊？1、2、3，嘿！之後咧，然後下一邊就我哋喺晒度。哦，我想示範你跌落去，可唔可以唔剪啊？哇！點解你哋？我過唔到去啊！我回流緊嚟啊！係咪點解我哋過唔到嚟嘅？點解我捉唔到嘅？命運唔想我哋過去咯。係咪傻啊？係咪傻啊？咁快就已經變咗落湯雞，果然係輕啲叫雞湯。佢而家落湯雞，其實你冇分別㗎，因為你兩條辮，自理不能嘅領隊。走啊！叫你走啊！我係領隊，你行前走啊！我點樣走啊？走啊！大佬，用腳呀！不如我推你啊！好啊！會唔會翻船㗎？啊！我而家好似啊！導遊，我唔知多啲俾你推咗長角啊！救命！好似噴泡船嚟㗎，好驚啊！教育，我好驚！快啲嚟！嚟啦！睇多次佢個嘴。哇，好大條喎！又犯錯。哎呀，心靈啊，做咩無端端跌咗落水啊？但係條邊都冇事喎。哎呀，都有喎。啊，係喎，都有。好啦，話咁快我哋就嚟到呢個親親魔鬼魚嘅活動啦，興唔興奮？興奮。冇錯，咁邊隻手位啊？呢隻。我手。好啦，咁大家準備好入去未啊？準備好未啊？1、2、3。呢個導遊成日導遊咧有少少跟人哋做嘢啦，可唔可以分開評分㗎兩個度？係啦，知道你位置。翻嚟啊！好開啊！我都想有咁快嘅我要喂啊！好可愛啊！做咩你咧？喂啊 ，Ivy 啊，餵魚咧要放開你隻手條魚，先至俾魔鬼魚食到條魚。OK， 睇你哋咁開心，搞到我都想做條魔鬼魚啊！我餵翻佢先。冇乜機會摸魔鬼魚，同埋摸到佢哋咧，佢哋嗰種好想食嗰個魚嘅嗰個神情咧咁 close， 係呢個觸感令到我覺得係好特別嘅。新鮮嘅蝦，大哥，好鹹啊！好大隻啊！佢咪仲有條蟲㗎？拉少少，拉少少。
大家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嗰時間開心啊！魔鬼魚可唔可愛啊？可愛。Ivy 可唔可愛啊？可愛。想唔想繼續餵啊？想。咁我哋就去下一站啦。拜拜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咩人造浪池啊！我哋準備落去啦！拜拜。我哋而家都係一個我哋出國玩會特別開心嘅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可以真係放飛自我，做咩都冇人會好關注我哋，或者係冇人會影我哋做緊啲傻仔嘢啊咁樣。因為香港始終即係有啲小尷尬嘅感覺。人生有幾可喺第二個國家嘅水上樂園嘅 DJ 手上播到我哋嘅歌咧？個地方咧，即係其實唔係真係咁多人識我哋，所以大家唔會。即係我就去冇識，跟住就望到大家，因為認唔到啊，大家都會用肢體啊、眼神啊，留意下大家個狀態 O 唔 OK，feel 到大家嘅呢一個關懷係 touching。到啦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真係好好玩。咁大家肚唔肚餓？好啊！搞呢個我哋今日咧就就之後最後一個係 classic，let's share。佢一出到去就已經落。